就係呢個梅關古道。呢個梅關古道喺粵呢邊，喺呢個韶關呢邊可以步行去到嗰個關樓嗰度，就係一個關樓就係江呢邊，就係江西嗰邊嘅間，有個粵就間啊，就經過呢個開頭就經過呢度咯。梅關呢度一住行，啲屋都有古色古香，蘇東坡啊都有啲祖字喺度嘅，所以可以講一講，即係講一講啲簡介啦，啲歷史好多，以前啲人流放啊好多歷史嗰啲，可以喺呢度步行咧，你可以感受到以前嘅人點樣由呢個粵去到呢個間呢邊，呢個都幾吃力嘅，要個幾鐘先到達嗰個江西嗰邊嘅，一住行一住行咯。呢個都幾難行，啲路啲石咧又唔平嘅，但係很好嘅。雖然行到成身濕晒，好攰。之前行完呢個丹霞山，又行呢度咧，來回個幾兩個鐘呢度。如果你去到江西咧，真係喺呢條粵呢度咧，韶關嗰度去到市區嗰度，起碼要兩三個鐘，所以慢啦。去到呢度就係一個江西同呢個韶關嘅交界，梅嶺啊，去到呢度就已經係江西嘅。跟住你睇下前邊有個牌啊，見到啦，江西大嶼歡迎你，所以比較特別啦。徒步走去江西啊，對面你看到啲環境就係江西，再行到咧又整多一個鐘，唔行啦，太攰。去到江西，再行到嗰邊景區入海江西一邊咧，再出啲咧就係江西一啲市鎮區咧，唔係旺嘅，可以食下嘢啊，講講江西啲麵啊。但係你再去到再遠啲嘅市區，你要行到4、5個鐘，你根本行唔到，即係翻嚟攞車都8、9個鐘，唔得。去呢度江西已經行咗個幾鐘，翻去韶關嗰邊攞車都要個幾鐘，你來回已經2個幾鐘，好攰已經。你可以感受到古人點樣行，都值得去。